就係啦。咁呢嚿呢就好多 crash 啦，但係就幾好練嘅。睇下呢個先，係咯，同埋呢個本身有個勾，跟住甩咗咯。咁真係好 soft 啦，好練嘅。跟住仲有呢個啦，熊貓，又係幾好練啦，同埋都有少少甩色啦。咁就係啦。你嚟等等。咁見到呢個呢，應該會好反胃噶啦，所以呢，我就唔多 show 出嚟啦。跟住到呢個好香嘅，好撳啊，係啦，都幾靚啦，同埋呢個冇咩 crash 嘅。咁跟住呢個都幾靚啦，但係呢度個勾有甩。咁係啦，跟住就到呢個啦。咁係啦，呢個呢條繩就甩咗啦，都有少少 crash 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跟住我仲有啲嘢同大家講呢，等等。咁係啦，下一段 video 就會介紹翻啲 LL 卡啦。咁好啦，今段 video 就咁啦，拜拜。希望大家會 like 我，快啲 subscribe 我啦，拜拜。